星級論證。Hello，大家好。咁港股嚟到23,500、23,600嘅水平咧，咁幾硬淨嘅，因為始終中美埋台傾嗰度嘅消息咧就利好，咁所以個市嘅反應都唔錯。不過我自己睇咧就唔係太過睇得好嘅啫，因為始終都累積升幅唔少啦。感覺上面仲有冇啲咩力度去再推佢上去咧？咁我有少少質疑嘅。咁所以咧不如試一試揾啲嘢 put 下 ，OK， 做下淡倉啦。咁我覺得雲嘅藍籌之中最好嘅淡倉咧，應該就係3690嘅美團嘅。咁我諗始終大家都明㗎啦，美團同京東之前爆發呢一個嘅搶客戰啦，咁兩敗俱傷咁嘅情況啦。咁美團都曾經都跌得幾急下嘅。咁反而你話近排反彈到嚟145蚊呢啲位置咧，幾次都突破唔到。咁如果你話個市要再回嘅話咧，咁我就覺得美團一個幾好過嚟做淡倉嘅一個工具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今日咧就試試佢整隻美團嘅淡倉俾大家。咁星展咧就有隻美團嘅 put 嘅，咁編號咧就13242，咁行使價就119蚊嘅，咁7月到期嘅，2個零月啦，短身少少嘅，咁所以個實際槓桿有成6倍嘅，咁我覺得呢啲短線搏美團升唔穿近期阻力，搏佢炸翻落去咧，呢個係一個幾好嘅工具嘅選擇嚟嘅。